我聲啊！但係我真係好要㗎。咁你哋轉多條好魔術啊！仲有，你同我拎佢去第二個課室。What's up？What's up？好，睇睇，對人唔可以咁惡嘅，斯文啲。學長先，學仔係咪 friend 先？我識你嘅咩？係 friend，咪講嚟聽下咯。講唔講啊？講啊！唔講啊？點樣講唔講啊？講啊！咁樣講唔講啊？你用咩出嚟知我都係唔會講啊！講嘛？交槍錯，係易容交槍，變嘅就哈利波特啦。唔好啊！我走啦，下樓。好，唔得喎，一定得，除非唔得，真係唔得喎！咁我點變個哈利波特啊？搞掂佢啦！點知我搞掂佢啊？下口，你講唔講啊？你究竟想講乜嘢啊？我一啲都唔痛。我花和尚狂提鐵棍，全靠嚟喇叭特棍。花和尚啊，笑啊！花和尚啊，笑啊！花和尚啊，笑啊！花和尚啊，喊啊！花和尚喊啊！花和尚喊啊！花和尚仲喊啊！花和尚仲喊啊！花和尚笑啊！花和尚笑啊！花和尚笑啊！Oh yes！洗頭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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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洗頭。邊個攞咗洗頭？邊個攞咗洗頭？邊個攞咗洗頭？龜波氣功。做乜嘢啊你？你做乜嘢啊？得意啊！咦？有紅外線喎！我都睇到啦，睇下先。都好似喎。已經發現咗喎，啲人好快就入間啦。
等咗手先啦，你快上嚟啦！約我時間。咁快啊，Sir！一路都跟住你噶嘛。阿 Sir，我唔得㗎啦，唔好理我啦。得，你一個都唔可以留低。好，等我俾你。哇，慢慢車。我唔想做花和尚，你又唔要做花和尚。有啊，你幫特你又唔做花和尚，跟入嚟，你兩個，我睇住門口。啊，OK。行咗點啊？應該我事啊。哎，咁係你電話啦。喂，係好，依家即刻嚟。咦，原來樓下咧仲有一批低年班學生喎。咁咧，不如呢度跟住落嚟嘅嘢交俾你哋兩個，我落去救埋佢哋先。好啦，好啦，再見。阿 Sir，唔好走住啊！文俊，阿 Sir 只不過係鬆咗佢，所以先會走。但係阿 Sir 留咗啲